肚腩就大過胸，不如揾份工啦。咁啊，既然冇乜空，就不如拍完就去見工啦。係啊，靚仔靚女，醒神醒神。今日我又偷懶啊，晨早整個特別版，諗住拍完啊去見工啊，因為早啲鬆，心情又輕鬆，係啦。咁啊嚟緊10月12號啊，田草絲跑道。咁啊，今次又係整4隻嘆下啦。咁但係咧就好得意喎，因為我喺我自己 Facebook 專頁裏面咧，就有啲馬迷咧就話：喂，你不如淨係精選整一隻得唔得啊？但係原來咧手掌又係肉，手背又係肥肉。點解咁講？因為有啲馬迷又話好想，喂，你點都整2場俾人過下關過癮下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其實就提早咗拍啦。咁啊，又唔知會唔會啲馬突然間取消咗啦？如果真係咁唔好彩，我揀嗰4隻裡面有馬取消咗，就大家自己就另覓新歡啦嚇。咁啊，亦都唔知個賠率嘅。不過預計咧，呢4隻馬咧可能都係熱門添啊，甚至可能有機會大熱門啊。咁但係呢個就唔係我嘅性格嚟嘅。咁但係又有個馬迷同我講啊，喂，你可唔可以真係整翻次2條 QQ 地啊咁樣啊？即係整翻次過咗關先啦。咁啊，多方即係考量之下啦，思量之下啦。咁啊，不如就介紹呢4匹啦。咁啊，分別不如我調轉講啦，講咗好似有位馬迷特定嘅要求，精選嘅推介先啦。咁就係第4場嘅5號榮耀掌聲啊！咁呢匹馬係初出馬嚟嘅。其實我喺馬會網站啦睇咗好多關於呢匹馬嘅操練上嘅資料啦，發覺呢個霍雲星咧，哇真係冇得頂啊！即係勤工獎都應該要俾定佢啊！雖然都未知跑完出嚟係咪一出即勝啊，但係我都希望佢係一出即勝嘅。咁啊，今次負127磅52分10檔，睇落去咧就冇嘢俾大家睇過嘅。咁啊，即係如果我個偶像啊，阿 Peter 哥所講咧，我可能真係亂咁掉飛鏢掉中嘅啫。如果真係中的話，其實唔係嘅。我係睇咗好多課氣嘅試習啦，無論係呢個沙田田草嘅1000啦，泥地嘅1200啦，我發覺呢隻馬咧出閘係不斷好醒神啊，閘前反應非常之好，隻馬匹好有鬥心。亦都可以跟到好多嘅基本速度，而每一課集咧，我覺得霍雲星咧好有心機，訓練緊馬匹每一種唔同嘅能力啊。譬如能跟能鬥啦，喺馬群裡面穿插啦，同啲馬平排一齊鬥啦，甚至最後呢課集啊，就係刻意稍留，然後咧喺個馬群嘅後面咧抽出外檔後追。其實每一課嗰個試集個走勢，我個人覺得，哇！呢隻即係新馬啊！自購新馬其實個成熟程度或者個學習程度非常之好啊！咁我估計可能係得5倍至8倍嘅啫。咁啊，希望就冇人留意到啦，起碼有10零20倍咁啊，更加好啦。而我衷心希望呢匹馬咧為馬主帶嚟一出即勝嘅一個戰績啊，希望可以做得到。咁另外一匹都係熱門㗎啦，應該分分鐘大熱門，但我唔揀佢又好似冇馬好揀。咁啊就係2號嘅開心5月啦，排過3檔，咁啊134磅，有中翼禮減2磅啦。咁呢場馬咧，其實好大焦點都放咗喺佢度嘅，因為已經連續2場跑完，上場泥地你唔信嘅1200，佢都可以一個後追第2喎，即係好犀利喎！呢匹馬應該係慣常地放頭啊。咁啊，今次係揀1400，其實1400舊年即係上一季都有賽績啦。咁我覺得又開完氣，又呢個有近績，即係冇辦法唔揀佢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即係第4場咧就係分別啦，我要調轉講嘅，因為我係首推5號榮耀掌聲啦，同埋2號嘅開心5月。咁另外嘅一場咧就係好簡單嘅啫，第一場分分鐘係大熱 Q 嚟嘅，分別就係1號嘅燃心星同埋3號嘅劍無名啊，係啦。咁燃心星好明顯啦，上一場喺4班
跑個第3平磅完減1分，真係多謝都多謝唔切啦，對住啲高手。咁啊呢場落翻嚟5班，即刻換翻黃志雲，仲減5磅，咁135減5 130，仲要個4檔，咁應該好好跑喎。咁劍無名就更加值得要推介啦。雖然係今季第一次跑啊，但係上季其實1400有一鋪咧，極快步速之下翻嚟咧，輸得唔遠嘅嚇。咁啊表面上1200就好似唔夠1400個賽績靚，但係其實最近嘅試習啊，同埋個操練跳咗課習，哇21秒9喎，俾我感覺個戰意係一開鑼就即係一開季啦，呢隻馬首次上陣就要殺敵㗎咯喎，啊揀個1200，寧願揀個1200都唔跑1400，咁啊有個3檔啦，咁啊希望告東尼啊啱啱咁好成績啦夜賽，咁啊成勇配住鐘奕禮啦，繼續有好戰績。咁啊，好大機會呢2場咧都係熱門嚟嘅，咁但係真係依家都唔知賠率啦。而我心目中最首選都係榮耀掌聲啦，係啦。咁啊，真係既然想早收工，咁我就快啲鬆啊！咁啊，靚仔靚女，大家都要輕輕鬆鬆齊齊贏馬。